門核心片區，政府優質配套環繞，高品質住宅新社區，精裝尺價1208蚊上車，即時去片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靚房網頻道，我係 Mandy。今期嘅節目時間，我哋嚟到咗珠海斗門世榮景觀花園項目，先從區位同大家講起身。嗱，咁我哋睇翻交通方面先，我哋可以行香海大橋，又或者係紅鶴大橋。翻到去港珠澳口岸，僅需要35分鐘左右嘅時間，翻到香港就更加方便啦。咁再睇翻我哋嘅學校配套，咁我哋係被好多所學校環繞嘅，周邊嘅一個書香氣息氛圍非常之好啊嚇。距離我哋項目咧，僅係116米啫，行路咧係1-2分鐘咧就可以去到珠峰實驗學校，亦都係省一級資質嘅學校，亦都係我哋嘅學區房嚟嘅。旁邊咧仲有斗門嘅第二實驗小學，亦都係我哋世榮去興建無償交俾政府去管理使用，亦都係省一級資質嘅學校，亦都係我哋嘅學區房。旁邊仲有容雲幼兒園同埋容雲學校，容雲學校佢有小學同埋中學都係涵蓋咗嘅，咁佢亦都係珠海非常之 top 嘅私立學校嚟嘅。咁我哋再睇翻呢邊，其實就喺我哋旁邊嘅位置啦，仲有我哋珠海理工職業技術學院。咁呢間學校嘅話，亦都係非常之好嘅一個師資配套啦，非常之好嘅一個教學氛圍嚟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再睇翻醫療配套方面嘅話咧，更加方便啦。咁我哋咧，只需要係700米嘅距離咧，就係可以去到遵義五院。遵義五院嘅話，亦都係我哋呢一個區位咧最 top 嘅一所3甲醫院嚟嘅，入邊嘅一個醫療配套啦，咁同埋醫療嘅設施都係非常之優質嘅。係咁，我哋再睇翻我哋嘅行政配套方面，我哋1公里嘅範圍內，我哋一個政府部門喺晒嘅隔離啊，咁啊包括有斗門區嘅法院啦，有斗門區嘅檢察院、斗門區嘅地稅局，仲有就係我哋呢邊嘅一個西部嘅辦證中心，即係我哋嘅行政中心啊。咁仲有我哋一個珠海市嘅公安局斗門分局，咁亦都係全部啦。呢啲嘅政府嘅優質配套設施，都係我哋1公里嘅範圍內嘅啫。咁再睇翻我哋嘅商業配套方面，嗱，咁我哋項目500米嘅範圍內就有萬達廣場。咁萬達廣場嘅話，亦都係我哋世榮去興建。咁今年嘅年尾咧，就係可以係對外營業㗎啦。咁再睇翻我哋1.5公里嘅範圍咧，就有華發又一城。咁華發又一城嘅話，咁呢度嘅話，亦都係佔地2.5萬平方嘅商業街區啦。咁亦都係生活配套啊，咁同埋購物娛樂啊，睇電影啊，全部都可以滿足晒俾我哋嘅啦嚇。咁仲有咧，就係我哋10分鐘嘅車程，15分鐘左近啦，就可以去到大順新都會。咁其實亦都係我哋斗門區呢邊咧非常之興旺嘅一個大型嘅 shopping mall 嚟嘅，包括佢街道兩旁呢啲位置咧都係好興旺嘅，冇一間係吉鋪嘅，咁所以平時都好多市民中意去行街。咁仲有我哋10分鐘嘅時間咧，就係可以去到我哋金灣區嘅一個華發商都。咁華發商都嘅話，咁其實亦都係熟悉珠海嘅朋友，就算唔熟悉都知道華發商都㗎啦。咁呢度嘅話，亦都係好多購物啊、娛樂嘅地方啦嚇。咁好大型嘅一個大型嘅 shopping mall 嚟嘅。旁邊就係市民藝術中心。咁呢度嘅話咧，唔單止有好靚嘅噴水池睇啦，而且歌劇啊、演唱會咁其實亦都係喺呢邊表演嘅。旁邊仲有圖書館啊等等呢啲設施，我哋去到享用呢啲設施，其實都係好方便嘅。咁再睇翻我哋嘅一個公園配套方面，嗱，咁我哋呢邊嘅話，其實揸車去到黃楊河濕地公園嘅話咧，其實係3-4分鐘嘅車程嘅啫。哇！呢度嘅一個景觀好靚，因為我哋嘅黃楊河亦都係我哋斗門區呢邊嘅一個母親河啦。尤其係日落時分啦，你去嗰度行一行啦，影張相嘅話，哇！真係〜好寫意啊，好靚好正嘅一個景觀啊！如果你中意爬山嘅話，我哋可以去到尖峰山公園。咁尖峰山公園嘅話咧，咁亦都係呢邊嘅一個自然生態景觀非常之好嘅。佢行到上山頂咧，僅係20分鐘行到上去㗎啦。你哋可以諗下，行到上山頂咧，喺呢度嚇，咁再望翻嗱呢一個黃楊河景觀，真係好靚嗰個自然生態俾到我哋嘅。係啦，咁區位就同大家講到呢度，我哋再睇翻沙盤呢邊。咁我哋項目佔地係有7.7萬平方，建築面積係有21萬平方，總共係由19座樓宇嚟組成建設，其中14座係板樓設計嘅戶型，有5座咧係塔樓設計嘅。咁我哋係一個純住宅嘅大型社區，我哋嘅園林綠化率佔到35%。咁我哋嘅屋苑園林而家亦都係密鑼緊鼓建設當中嘅。咁而家再睇翻我哋在售嘅產品嚇，其中我哋塔樓呢邊在售緊嘅係1座同埋
埋8座，1座同埋8座佢嗰個積數戶型格局都係一樣嘅，賣緊嘅係104平方，即係1119尺，以及係129平方，即係1388尺，仲有就係137平方，即係1474尺嘅3至4房戶型，包埋你精裝修嘅一個價位係喺13000蚊左近嘅均價，咁我哋計翻嚟嘅尺價咧係1208蚊一尺嘅。咁仲有我哋板樓呢邊在售緊嘅係7座同埋10座，咁啊7座同10座賣緊嘅係142平方，即係1528尺嘅一個大平層嘅戶型，咁佢個價位嘅均價咧係15500蚊一平方嘅，咁計翻落嚟嘅尺價咧係1440蚊一尺，亦都係包埋你精裝修嘅價位。咁我哋靚房網頻道仲可以贈送你咧價值32888蚊呢個全屋嘅家私家電大禮包俾到你嘅喎，包含好多嘢嚇，從我哋一入屋企見到嘅沙發、茶幾、餐台，到房間入邊嘅床頭櫃、衣櫃，以及好多嘅家電啦，係洗衣機啊、冰箱啊，同埋冷氣機啊等等等等，都係可以送俾你嘅。而家我哋即時去片睇睇啊！而家我所在嘅位置喺世雲景觀下層式嘅會所同埋我哋書房呢度嘅，可以睇到佢一個書籍嘅一個氛圍氣息係好濃厚嘅，而且佢好多種類嘅書籍都有嘅，包含咧會有我哋中國嘅4大名著《西遊記》《水滸傳》《三國演義》同埋《紅樓夢》啦嚇，咁其實我哋都係即係學生必讀嘅4本書嚟㗎啦。啦，仲有好多啦，即係譬如呢本《浮生六記》咧係沈復所寫嘅，清代嘅一個文學作家啦。咁佢嘅一個詞句咧係非常之值得我哋去研究翻，去認真去睇睇佢同佢妻子之間嘅一個愛情故事，亦都係好美麗嘅。嗱，可以睇翻啦好多嘅一個書籍故事嘅，仲有好多嘅法律啊，同埋黨政讀物啊都有㗎，好多種類嘅哲學類嘅、心理學、歷史。咁其實我哋呢啲書籍嘅話咧，都可以係借書，即係可以去閱覽啊，可以借書嘅，因為入邊嘅話，其實佢都有寫咗一啲便簽紙咧，就係我哋到時候借書啊、歸還日期啊，都有入邊有張紙條咧，即係可以話俾我聽咁操作㗎。明朝那些事呢本書亦都好特別嚇，講明朝嘅歷史故事啊，即係如果唔中意睇歷史嘅朋友，其實睇呢本書嘅話，都係可以睇得入腦，而且好有趣，會令我哋記住。咁亦都係即係好多中學生、高中生即係開始了解歷史嘅時候，會中意睇嘅一本書嚟嘅。好，我哋再睇睇前面會有啲乜嘢，你可以睇到我哋一個氛圍啦，即係大朋友同埋小朋友嚟到呢度閱覽都係唔錯嘅一個場所啦。書中自有黃金屋，書中自有顏如玉嚇。係嗱，咁其實亦都好多名人嘅傳記咧都有啦嚇，包括我哋好熟悉嘅呢一位咧，我哋華為嘅董事長啦。咁仲有呢邊有好多兒童文學類嘅一個書籍啦。佢唔單止有成人嘅文學，其實兒童嘅文學類佢亦都係有齊嘅。包括呢邊亦都係有照顧到我哋嘅小朋友啦，即係好細個嘅小朋友都啱睇一啲書。我哋轉一個 round 過嚟嚇。即係譬如呢邊亦都係有一啲顯微鏡嘅一個展示啦。其實我覺得如果中意植物嘅一個小朋友咧，可以自己買一台顯微鏡翻屋企咧，觀察一片樹葉嘅變化。仲有展示空間㗎。嗱，我哋呢邊嘅話咧，仲有一個更加小朋友嘅一個玩樂嘅空間啦。即係自細就係可以咧培養佢嘅一個書香氛圍、學習氛圍，亦都係唔錯。因為要摸鞋先可以行入去咧，所以我就唔行入去啦。我哋可以睇到呢一個場景，亦都係唔錯嘅一個閱讀空間嚟嘅。係啦，而且我哋呢一個書房嘅話咧，佢亦都係可以
即係飲杯咖啡其實都 OK 嘅，你可以睇到咧，即係有一個 coffee shop 嘅地方啦，即係兼備埋我哋一個餐飲區，咁同埋沙龍嘅區域、展覽嘅區域，我哋可以睇到前方呢啲位置咧，仲有好多嘅一個展覽品喺呢度嘅，包括我哋齊白石先生嘅一個畫作都有喺度展示嘅，係啦。咁而且我哋出邊嘅話咧，仲有一個泳池，我哋過去睇睇。我哋嘅泳池咧有成631平方咁大嘅，嗱我哋過嚟睇睇。其實我覺得佢嗰個泳道好標準啦嚇。咁啊，到時候亦都會對我哋業主去開放嘅。嗱，可以睇到佢有深水區同埋有淺水區嘅，係啊。咁啊，其實我哋樓宇咧望落嚟嗰個景觀都係唔錯嘅。我哋頭先睇嘅一個129平方嘅一個大面積嘅戶型，其實望落去直面就可以望到我哋咁靚嘅一個泳池景觀啦。嗱，我哋過嚟呢邊再睇睇，其實亦都係增設咗好多我哋到時候咧，俾我哋業主咧去休息嘅一個座椅都係喺呢度嘅，係啦，你可以睇到其實喺呢度嘅話，唔單止話係我哋可以即係俾身體一個放鬆啦，仲有心靈嘅一個放鬆啦，成個環境真係唔錯嚇。好，而家我哋即時去邊睇睇。我而家個位置喺世榮景觀8座3樓嘅示範單位，咁呢度係2 lift 4房，到時候呢度係 lift 位嚟嘅。我後邊嘅呢一房係129平方，我右手邊嘅係137平方。咁而家即將為大家介紹嘅係我前面呢兩房，104平方，即係1119尺嘅3房2廳2廁嘅戶型。咁呢兩個係鏡像戶型嚟嘅。我哋咧首先睇呢一個1119尺嘅一個示範單位先，門同埋智能密碼鎖都係俾到你，到時候我哋呢個鞋櫃、收納櫃都係會幫大家做好晒。咁呢個係一個示範單位嘅展示，我哋只要欣賞翻佢一個格局、戶型同埋空間展示。樹廳設計餐客一體，呢度擺咗一張4人餐台，可以坐到4至8位家人係冇問題，因為呢度嘅空間係相當闊落嘅。好，而家我哋過嚟睇睇廚房嘅空間。廚房呢度已經係預留咗雪櫃位㗎啦。咁我哋可以睇到佢嘅一個櫥櫃、吊櫃同埋地面嗰個顏色，其實都係好雅致嘅感覺嘅呵。咁亦都係拎唔走嘅嘢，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廚房3件套咧都係華帝嘅牌子。好，我哋而家過嚟睇睇呢邊嘅位置會有個生活露台。生活露台嘅話，到時候可以擺翻洗衣機、晾衫嘅空間，亦都係唔錯嘅。咁我哋呢一個採光同埋通風都 OK 㗎。對面我哋睇到嘅係華發嘅別墅，咁同埋我哋一個樓盤之間嘅一個來源嘅道路，咁其實都噪音都唔會有咩影響嘅。好，我哋望翻落嚟咧，其實我哋廚房係一個曲尺型嘅格局啦，櫥櫃呢啲空間亦都係足夠我哋煮食嘅使用嘅。好，而家我哋出翻去廳呢邊睇翻，其實我哋飯台位置側邊呢啲空間你可以睇到好闊，所以你做翻酒櫃啦，同埋一啲收納櫃都係 OK 嘅。而且我哋餐廳同埋客廳係一樣嘅開間，所以你望翻過嚟嘅話咧係好闊，開間係3.5米，雖然唔係好大嘅一個開間，但係你會覺得點解好似咁闊落嘅咁樣？係因為佢擺設方面亦都好花心思。梳化其實唔係好闊，但係你坐落去嘅時候都會覺得，咦 OK 喎。其實係個尺度啱啱好嘅，而且你可以睇到梳化同埋我哋嘅座椅，包括茶几都係圓形嘅弧度啦。所有嘅一個家具擺設其實都係帶有圓形嘅弧度，會俾到我哋一種安心安全感嘅感覺嚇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呢度嘅贈送空間都幾多下嘅。從呢一張凳開始，去到我哋露台嘅位置咧，有一半嘅空間係贈送俾你。咦，露台喺邊咧？佢做咗一個風窗設計嚇。咁其實由呢度開始去到呢個黑色框度啊。佢都係做咗一個風窗嘅設計嘅，咁我哋睇翻個景觀視野嚇，可以參考翻佢設計。其實風窗嘅話咧，令到我哋嘅景觀，咦，好似更加開闊咁樣喎。而家我哋喺3樓個位置，可以望到華發嘅別墅，咁其實遠處仲可以望到少少黃楊河嘅景觀。如果我哋揀高樓層啲嘅話咧，咁就嗰個河景會係更加大嘅一個展示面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可以欣賞翻佢嘅設計咧，又或者係參考翻佢嘅設計。我哋到時候做翻一個風窗嘅話，其實整體嘅一個廳嘅位置個闊落嘅感覺就係更加正嘅。係啦，咁我哋縱觀翻嚟，其實整個裝修嘅一個格局咧，其實俾到我哋一種愉悅嘅感覺，因為咧我哋每一個家具嘅用料同埋顏色同埋搭配方面，都係做得好好，細節位做得好好嚇。好，而家我哋睇睇房間嘅一個空間又係點啊？首先睇嘅係第一間睡房，咁係結合窗台位做咗一個榻榻米，5尺床嘅榻榻米咧，咁佢係兼備玩樂空間嘅，因為佢係做咗一個小朋友嘅一個空間嘅房間展示。呢度可以爬樓梯上去張床玩啦。咁其實我哋床頭呢度嘅位置咧，仲做咗一個係公仔嘅一個展示空間嘅，咁亦都係
我哋小朋友嘅一個開心嘅天地啦嚇。咁呢度係做咗一張大書台，其實足夠嘅空間做翻衣櫃係冇問題嘅。你可以睇到呢啲位置亦都係好多空間啦，俾到我哋小朋友去玩嘅。好，而家我哋過嚟睇客廁嘅部分。嗱，咁客廁嘅話咧，亦都係好闊嘅空間，行入嚟嘅動線好流暢，而且企缸嘅位置足夠闊、足夠長，拎唔走嘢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嘅。咁啊，轉頭咧，我哋亦都會去特登咧拍翻一啲交付標準嘅一個衛生間，同大家詳細講解翻。好，而家我哋過嚟睇第二間睡房。咁佢咧就係窗台位唔計面積㗎啦。咁我覺得佢張床咧，佢貼合咗我哋飄台嘅位都係唔錯。雖然只有係兩邊嘅落床位，但係咧其實個空間係好多嘅位置嘅嚇。係啦，咁可以睇到呢度個空間做翻衣櫃都係 OK 嘅。好嗱，咁我哋過去睇睇主人房又係點。主人房嘅話，當然會有一個獨立嘅衛生間啦，而且好舒服嘅感覺嚇。方方正正嘅 size， 咁我哋可以睇到佢嘅一個係洗手盆嘅位置啦，同我哋平時睇到嘅洗手盆嗰個形狀係唔同嘅，顏色就好似牛奶流暢緊嘅一個係形狀啦。咁而且佢流水落去嘅話好流暢㗎嚇，咁其實都係交付標準。嗱，咁我哋咧再睇翻呢個鑽石型嘅臨空間啦，同埋我哋嘅座廁啦，咁呢啲都係佈局好合理嘅。好，我哋睇翻主人房入邊嘅一個空間又係點先？嗱，我哋主人房呢邊嘅話咧，窗台位就係唔計面積㗎啦，向南嘅方位，包括我哋嘅主露台都係向南嘅方位嚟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望到個景觀，亦都係望到對面華發嘅一個別墅景觀啦，同埋我哋一個來源嘅道路，其實唔會有咩噪音㗎，因為咧呢邊都係來源嘅道路嚟嘅。咁我哋主人房入邊係擺咗5尺嘅床，3邊落床位其實都足夠闊落，呢度係我哋嘅衣櫃嘅位置，係啦。咁其實你可以睇到啦，我哋嘅過渡位係好闊嘅，擺咗收納櫃之後，你可以睇到行過嚟嘅感覺仲係好舒服。嗱，咁呢個戶型咧就係我哋世榮景觀104平方，即係1119尺嘅3房2廳2廁嘅一個示範單位，好高質素嚇呢一個裝修嘅格局。咁講翻價位嚇，其實價位都好實惠嘅，13000蚊1平方，咁計翻嚟嘅尺價咧係1208蚊一尺，係包埋你精裝修。咁我哋靚房網頻道仲可以贈送你咧價值32,888蚊呢個全部嘅家私家電大禮包俾到你。而家我哋去睇下一個戶型啊！置喺屋苑園林，咁我哋世榮景觀花園喺呢個片區嚟講係啱啱推出嘅新盤，亦都係佢喺呢個片區打造嘅高品質樓盤。咁我哋從入戶大門，再到我哋呢度嘅屋苑園林，再到我哋嘅建築部分，再到我哋示範單位嘅交付質素，亦都係佢品質保證嘅一部分嚟嘅。咁啱啱我哋係睇咗佢一個細面積戶型，其實仲有大面積大平層嘅戶型，我哋未睇到嘅，仲有142平方、175平方同埋229平方，可以滿足到唔同客戶嘅需求。嗱，咁我哋呢個位置咧係珠海斗門片區最核心嘅位置，1公里範圍內我哋嘅市政部門就喺晒旁邊，包括會有公安局啊、人民法院啊、稅局等等咯，就喺我哋步行即達嘅位置。而且我哋項目500米範圍內仲有萬達廣場，萬達廣場嘅話亦都係我哋世榮自己親自去興建嘅，預計今年年尾就可以投入使用。其實我哋旁邊1.5公里嘅範圍仲有華發新天地嘅一個大型嘅商業街區，大可以滿足到我哋日常配套嘅所需嘅。咁而且我哋呢邊距離遵醫五院僅係500米嘅範圍嘅啫。遵醫五院亦都可以話係我哋呢個片區嚟講啦，最優秀嘅3甲醫院之一啦。咁大咁為我哋嘅健康保駕護航嘅。咁我哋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亦都係俾好多學校環繞下，旁邊就有珠峰實驗中學。仲有再隔離咧就係實驗小學，咁呢2間學校都係省一級資質嘅學校，亦都係我哋嘅學區房。旁邊仲有融宏學校，咁融宏學校喺珠海嚟講亦都係好 top、好知名、好優秀嘅私立學校嚟嘅。隔離仲有珠海理工技術學校，你可以睇到啦，我哋係被好濃厚嘅一個書香氛圍包圍住嘅，亦都係被最核心嘅一個配套環繞住嘅。咁所以呢邊嘅一個區位嘅一個環境啦，同埋居住嘅條件係非常優質嘅。咁所以咧，對我哋呢個片區對我哋世
世榮景觀有興趣嘅觀眾朋友，一定要過嚟了解翻佢嘅實體樓現場，了解翻佢周邊嘅一個環境啦。大家如果對呢條影片咧有咩疑問嘅話，都即管係聯繫翻我哋啦，WhatsApp 我哋或者係 call 翻我哋嘅。咁啊，今期 Mandy 就同你分享到呢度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係有啲咩建議，又或者係對我哋呢條影片咧係覺得邊度做得唔好或者點做先更加好，請大家喺下方評論，因為有大家嘅建議同埋有大家嘅支持，係我哋前進路上非常之大嘅動力嚟嘅。咁呢條影片咧就係同你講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仲有請大家可以幫我哋點個 like 啦，仲有將條影片 share 俾你嘅朋友啦，訂我哋嘅頻道。多謝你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